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港式奶茶嘅餐廳啦。通常咧就會用呢種膠壺嘅，一個膠壺咧就係2500毫升左右嘅。咁個梯壺咧就去到3000毫升左右嘅。咁港式奶茶啦，好多餐廳啦都有佢哋自己一個拼配嘅方法嘅。主要咧就分為啦呢個粗茶、中茶同埋幼茶3種茶溝埋一齊，成為一個茶膽去沖茶嘅。咁幼茶啦，主要個特色啦就係出個顏色同埋個味道。咁咧個香咧就會比較弱嘅，中粗茶嗰啲咧就係攞翻個平衡嘅。咁最後咧粗茶啦就主要係出個香味同埋呢個顏色就會比較淡嘅。咁香港咧好多茶餐廳嘅奶茶啦都會用2種品牌為主嘅，一個就係捷榮，一個就係立頓嘅。咁有啲餐廳咧就會攞啲茶葉自己去溝嘅，亦都有啲餐廳咧就會買佢哋一啲拼配好咗嘅茶葉無論捷榮、立頓佢哋都會有嘅，就直接啦就攞嗰種茶葉嚟沖嘅，咁就可以啦保證啦每一間啦店鋪啦嗰個味道啦都係一致嘅。咁有啲老字號咧就可能就會有自己嗰啲獨特嘅方法嘅。咁整體上咧都係茶葉同埋比例上嗰個問題，整體啦我都覺得係大同小異嘅。咁我而家啦呢度啦一共咧就有3隻茶葉嘅。第一個就係4號，第二個就係皇冠，第三個啦就係錦標嚟嘅。咁啦，中間皇冠咧就係立頓皇冠嘅，頭尾啦就係呢個捷榮嘅。咁呢度咧總共就係130克嘅茶葉，茶葉比例粗茶就佔10%，中茶就佔25%，同埋幼茶就佔65%。咁我啦自己做啦，上個茶啦啲味道啦均勻啲。咁我而家就撈咗佢先，啲水煲滾啦，咁我將個茶袋放入去，將調好嘅茶葉倒入去。然後倒入熱水，冚蓋焗茶。咁依家啦就等個茶葉啦煮10分鐘。咁一間啦10分鐘一到之後啦，我就開始啦要做呢個撞茶嘅動作㗎啦。咁撞茶啦就係來回2次嘅，即係4次。咁樣目的啦就要將啲茶葉啦打得均勻，將啲茶青味啦撞走，同埋啦將啲空氣啦打入啲茶入邊，咁啦就會令到啦個紅茶啦個口感啦就更加順滑㗎啦。咁而家就開始做呢個撞茶嘅動作啦。嗱，撞落去，跟住再換手第2次，大力撞落去，撞到側邊嗰啲茶葉走埋落去。雖然整到周圍都係，唔係熟手技工啊，我冇做開呢啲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放翻入個爐嗰度細火，然後啦就再焗佢10分鐘。我就唔放正佢正中間嗰度煲住滾住啦，因為如果一直咁樣煲住滾住啦，個茶葉啦就有機會啦變得好苦澀噶啦。好啦，咁港式奶茶啦就大部分啦都係用呢個啦黑白淡奶嘅。咁而家幾乎所有餐廳啦都係用呢隻噶啦。咁以往啦就會有見到雀巢三花淡奶定係一啲雙喜嗰啲嘅。咁而家幾乎啦，所有都係黑白淡奶噶啦。咁啦，點解啲人用黑白淡奶啦？因為佢嘅奶味啦就比較 balance 啲嘅，就唔會話太重嘅。咁就會令到啦沖出嚟嗰個奶茶啦，個奶同埋個茶味啦就會比較明顯啲嘅，而唔係真係成杯奶茶咁樣咯。咁依家啦就最後一次撞茶噶啦，咁就將佢剩餘嗰啲茶味撞埋出嚟啦。香港嘅港式奶茶又稱為絲襪奶茶。因為沖調港式奶茶嘅時候，需要經過好多唔同嘅步驟，包括沖茶、焗茶、撞茶、回溫、反覆咁沖泡啲茶葉之後，茶袋嘅顏色亦都變成咖啡色，外觀就好似絲襪。所以後期就有人話呢種沖泡奶茶嘅方式係叫絲襪奶茶。咁一杯經典嘅港式奶茶就做好啦，唔落糖試一試先。呢個沖出嚟啦，冇外面嗰啲咁澀，外面嗰啲熱奶茶啦，澀到啦，好多時啦，落好多糖啦，都飲唔落口。咁樣沖出嚟啦，好好多。咁而家啦就開始做呢個熱檸茶，將呢個茶啦加翻熱佢先。準備3片檸檬，3到4片，將3片檸檬放入去，先倒2/3嘅滾水，
然後啦，最後啦，放1/3嘅熱茶，港式熱檸茶完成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就準備做呢個啦，凍奶茶同埋凍檸茶。咁首先啦，我就會落啲糖漿先嘅，咁就落少少啦，我唔太多啦，呢個隨大家自己去調啦。然後啦，我就落奶，大概咁多度，冰就差唔多一半啦，1半到1/3度啦。哎呀，啲冰，多啲冰，飲管就粗啲。就加埋啲茶入去，然後加埋支飲管，咁就搞掂啦一個凍奶茶。咁啦，凍奶茶啦就建議個茶膽啦就可以整濃少少嘅，因為啲冰咧會一直喺度溶嘅，所以你個茶膽啦，如果係濃少少啦，咁味啦就會好啲嘅。otherwise你飲到味啦就會好淡嘅。咁有啲餐廳啦就會啦分開個茶膽嘅，咁可能嗰個做凍檸茶同埋凍奶茶啦，個茶膽就會濃啲嘅。咁我呢度咧就用翻原本呢個茶膽就算啦。咁啦，剩低嘅茶點啦，咁我呢度咧就攞啲熱水倒落去，就可以做呢個凍檸茶嘅茶膽噶啦。間咧我就會倒滿佢嘅，倒滿佢之後咧，我就會攤涼喺一邊。咁最後啦，就到呢個凍檸茶啦，咁都擺咗攤咗成3個鐘度啦，而家都少少暖啦，仲係就已經基本上降晒溫噶啦。4片薄片檸檬，好換到臭臭樣嘅杯，加2/3杯嘅冰，咁我啲茶仲有啲澀啦，我就加少少水，加到80滿度，然後將啲檸檬鋪上去，加翻條飲管。好啦，咁一杯茶餐廳一模一樣嘅凍檸茶就做好啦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就係用沖完奶茶嗰個茶膽啦，就攞去浸一壺熱水，然後攤涼佢啦，就係茶餐廳呢種凍檸茶嗰個茶膽噶啦。如果係苦過頭定係點啊，大家啦就加翻啲水啊去中和佢。如果你個茶膽啦沖完之後直接放雪櫃啦，啲茶係會濁嘅。沖熱檸茶嗰啲就冇所謂，不過如果沖凍檸茶啦就唔得嘅。同埋啦，記得啦，要攤涼佢先至去做呢個凍檸茶。咁今期視頻就差唔多啦，大家麻煩就俾翻個 like 我 share 出去俾其他人啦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，拜拜。